咁所以到返咗香港之後，我就同我爸爸講話，我大學呢，我就要讀呢個輔導心理學。咁當時就喺香港揾到個 program 係可以讀輔導同埋心理學，我就話俾佢聽我要讀心理學。咁佢好大反應，完全係 out of 我個 expectation 地大反應。佢好少同我講唔得嘅，基本上我話要學習嘅嘢呢，大部分佢一定係會 say yes 嘅，即係話你做啲咩都 OK， 只要你自己知道自己嘅方向，你知道自己嘅理想喺邊度呢，咁就可以啦。但我今次同佢講呢，佢居然同我講話唔得喎。佢同我講話唔得，當時呢，我個反應係暈一暈，因為佢係從來呢喺學習方面冇同我講過唔得呢兩個字。咁我就問佢，你唔得係咩意思啊？咁佢話唔讀得，佢話唔可以讀呢一科，邊一科都可以讀，就係唔可以讀呢一科。咁跟住我就，其實我當時就好嬲啦，我就係好細個啦。咁我就唔理解，我就問佢有咩原因唔俾我讀。咁佢就話佢解釋唔到。總言之，佢覺得讀呢一科呢係對我唔好嘅。佢覺得讀咗呢一科呢，即係個人